AW， 今次介紹一支 AW Custom 嘅 High Capper，model 編號 HS2201 Dragon。咁如果曾經喺 WA 年代打過 IPSC 嘅人都好清楚記得呢個外形呢，就係以前花好多錢先至買到嘅龍啦。咁以前龍有5寸有6寸嘅，咁呢一支呢係抽咗6寸嘅長度，咁係全鐵嘅結構㗎啦。咁個 grip 咧都已經係似一啲新潮啲嘅 SV 款。咁呢個呢就有 AW 個 marking 喺度啦。咁呢套嘢非常之抵玩，就係公價呢就1100蚊嘅啫。咁佢送埋呢鏡橋同 cocking handle， 所以呢係非常之抵嘅選擇。一陣間試射呢，你哋更加會驚歎點解性價比咁高呢？呢支槍。咁佢又有條黑色嘅6寸內管添嘅，所以而家唔係影唔到嘅，因為都黑色嘅油咗，更加之細心啦。因為如果你銅管呢，一望落個窿呢，會睇到啲金色嘅反光。咁而家呢，就黑色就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已經入咗啲0.43嘅重 WEG， 咁更加表達到佢嘅靚 grouping 嘅。好，咁而家 cock 一 cock 槍先啦。咁好輕快嘅，佢條 slide 因為得半啟喐嘅啫。咁所以呢，做到 double tap 係非常之輕易嘅。頭先試咗幾槍下低嘅啦，所以一陣間我哋會瞄呢個位。頭先都做到 double tap 㗎啦。呢位客人買咗㗎啦，所以而家可以拍嚟試槍。好，開槍。好輕快嘅。好，清咗啦。咁轉頭呢，我哋再拍幾個慢啲嘅 shot 呢，睇到個 grouping 嘅可以。好，咁而家再入多10零飛到，咁我就打上邊個黑色靶就，跟住之後打慢啲睇個 grouping 啦。好，咁就睇一睇啦，埋去。咁就上邊呢度啦，今次好有興趣呢，可以嚟呢度呢睇下呢一支，佢都有黑色嘅。咁我而家再影一影俾大家睇下黑色啦。咁呢支呢，就係黑色嘅龍啦，都係銀色 chamber 銀色管嘅。咁呢支黑槍呢，都係跟 two tone 鏡橋嘅，因為都襯到佢哋。你睇到 Magwell 螺絲 trigger 都係銀色嘅。咁有興趣呢，就嚟睇下啦。